冇錯，其實喺拍上一集嘅嗰一段時間入面呢，我已經換咗一套新胎同新鈴。我啲 friend 同我講：你未整翻個車頭，你走去換鈴換胎？我同佢講：唔係嗰套胎我使炒車，嗰套咁嘅胎，嗰啲紋又冇晒，又乾又裂咁樣，跟住嗰一個朝頭早我搭車搭唔切。嗰排就睇到天氣報告，遲個禮拜就會開始落一個禮拜雨定唔知點樣啦。咁啊，得起心肝啊換條胎，咁換條胎又唔係好中意套鈴，咁啊不如索性換埋套鈴啦。咁啊由16寸換咗落去15寸，唔知點解上一手揸呢個車嘅時候換咗套16寸嘅鈴上去。咁啊 Miata 用16寸鈴有啲大，我其實唔係好中意，又重，所以換咗15寸。呢個鈴好明顯就係 T37嘅 replica 啦。咁呢條呢就係15×80 offset 配195嘅胎，咁所以呢係有啲 stretch 嘅。不過就係啦，我都唔想 rub，所以我都係想用195。用205可能要 roll fender 啊，或者好勁 camber。攞咗呢套粉紅色嘅 race 甩甩，呢套嘢係鋁做嘅，超級輕。換鈴冇咩好講啊，咁今集我帶大家一齊睇下我點樣整條鈴嗰張貼紙。我一直都好中意 T37嘅，咁但係 T37又好貴，又冇理由將一套2000幾蚊嘅鈴放咗落去一架2000幾蚊嘅車上面噶嘛。不過如果你中意，你就會改落去噶啦，只係我冇錢啫。再加上我喺美國係冇車房嘅，你諗下呢咁鬼貴嘅鈴實有人偷嘅。一個 Miata 咁輕，兩個人抬起去2嚿磚就已經可以拆咗兩邊嗰條胎出嚟嘅。買咗套鈴之後，我就喺度諗，我點樣可以將佢變得似 T37多啲呢？咁但係如果我直接抄佢張貼紙，咪即係話俾人知我冇錢買 T37，所以我就用 Photoshop 自己設計咗一套貼紙。咁我做晒 research 嘅，咁 T37嘅貼紙呢，一張就係斜體字，一張就係直體字。咁啲字呢就有白色邊，而個白色邊又會再有條黑邊去捆住。design 完張貼紙呢，就將佢抌入去 Illustrator， 將啲字轉成線條，話俾部貼紙機知你想點解。咁啊，正常嚟講啊，如果你有張圖，你攞出去俾啲人整貼紙，咁佢一張個印出嚟俾你呢，就好簡單嘅應該。不過我淨係想要4張，但係出面印貼紙呢，佢哋又唔肯印太少嘅。咁於是我就決定自己整啦。咁我返工嘅地方就有一部界貼紙機嘅，佢淨係可以界嗰啲呢一張單色嗰啲貼紙，就唔係嗰啲印貼紙機嚟嘅。我為咗唔俾錢人哋賺，我坐咗喺個電腦面前好耐，去諗點樣可以用一部淨係界到貼紙嘅機，去整一張有黑色同白色嘅貼紙呢。最簡單嘅做法就係分開2層，黑色作為底層，白色係面嗰層。印完出嚟之後，將白色嗰層黐落黑色嗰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白色嗰一張呢，嗰啲字就係通窿嘅，而呢張嘢只係2寸3寸嘅，印到出嚟會好細張嘅。我擔心嗰部界紙機係冇辦法界到咁細隻字，而界完出嚟又會好難搣咁樣。咁所以我就冇分開2層，而係分3層。3層嘅做法係點樣呢？就係黑色邊一大張，跟住白色都係一大張，不過細少少。跟住最尾黑色嗰張又係細少少咁樣，一層一層金字塔咁疊上去，咁佢就容易搣又容易黐埋一齊啦。你唔好睇呢度幾分鐘，我坐咗喺個電腦前面幾個鐘去諗點樣分嗰啲 layer， 同埋我係唔識用 Illustrator 嘅。你都睇到我其實係一路上網睇 tutorial， 一路喺度學整嘅啫。整好之後，第日返工就攞個 file 返去界啦。白色係中間嗰層，界成一張張之後，將出面唔要嘅地方搣走佢。
今日啱啱講咗啦，啲 O 字同埋啲 D 字中間有啲白色都係要夾出嚟嘅。咁喺我一路挑啲 O 字出嚟嘅時候呢，部機就喺度界緊黑色。同樣嘅動作要重複9000幾百萬次。咁界晒出嚟，挑走晒啲 O 字之後呢，我就將最細嗰一層黐咗落去透明嘅膠紙上面，然後成張將佢黐上去白色嘅張上面。呢啲膠紙係平時你買車貼紙最面嗰一陣。你可以睇到每一張貼紙入面都有一粒正方形。嗰粒正方形係每一個 layer 都有嘅。咁當我將呢3層合埋一齊嘅時候，我只需要將嗰個正方形對齊黐落去，我就可以得到一張完美嘅貼紙啦。呢啲貼紙一黐咗落去就掹唔返㗎啦，所以冇嗰個正方形係好難整。第2同第3層黐埋咗之後，最後就將佢黐落去最底嗰層，咁就搞掂啦。同樣嘅步驟重複3次。呢張貼紙係真係得來不易嘅，不過我中意粉紅色甩甩配呢個金色拎，我都覺得好靚。做完 alignment 之後呢，我發覺我都係要 roll fender 嘅，因為我個胎會頂到上面，所以我就攞碌棒球棍咁樣去碌嗰個 fender， 咁就冇拍到片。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